阿南兄，聽講你晚晚醉生夢死喎，啊，仲話換部新電雞啊，加電雞變三黃雞啦！唉，帶你翻水廠拉轉貨會回血咧，一大早出發，唉，翻水廠，翻水廠。屌啦聲，戇鳩村長你好，我同你講，我明塞你㗎。戇鳩村長你好，屌你個戇閪先，跟住帶我上山，你得咩？點唔得？咩唔得？你嘅風濕痛好咧？好翻啦！你話翻啲咩牛大力俾我先得噶嘛？帶我上山，再哥，喺上山緊咩水喎？喺上山緊咩水？睇緊廿號喎。嗱，攞啲減肥咖啡俾佢試下。哇，進口嘢喎。係啊，你要飲邊種？呢隻手得快啲啊，係嘛？即係飲杯咖啡，今日沖完聽日先可以飲啊！呢啲係叫做嘥時間啊！你唔明嘅。喉乾你快啲飲啊，等聽日喎，使乜死咗人都同你講。好得，裝車8-5桶，開波。搞掂，閂門。好，走啊，翻佛山。潤大汽車城，哇咁多車今日，都仲有成19桶嘅廿桶喺度，執兩行攤子先。清輝又露出嚟啊！今日遲咗啊，要快啲啊！3點鐘前翻到公司應該。要下雨啦！快啲啊！150桶，然後這裡要等一下再數，我忘了多少，他記得，我忘記了。66加65。OK， 掟桶，哇，爽到爆啊！哎呀，搞掂晒，閃人，搞掂啊，收工啊！